我是 Christie 手袋及配饰部的主管，我叫 Winzy。 在保养手袋方面都是要留意的，除了鳄鱼皮在落雨天不要用之外，牛皮都需要大家要保养。那怎样保养法呢？首先最好就是保留原本有那个盒，大家在不用的时候就一定要将个袋放回入尘袋那里，再放在盒里面。咁如果平時用完之後咧，最好咧就係用一啲乾嘅軟身嘅布去抹一抹，起碼幫佢即係清潔一下先，先至放入塵袋。塵袋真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佢會隔絕大部分喺空氣裡面可能有啲嘅濕氣啊，或者係一啲嘅塵埃啊咁，所以咧經常一定要放喺塵袋入邊。咁其實當然亦都唔好俾陽光咁去直曬啦，因為有一啲皮咧，其實曬得多咧，有機會會顏色咧都會有少少煙燻嘅。其實好似人嘅皮膚一樣，你曬太陽咧都會有少少變黑。咁所以其實皮嘅話咧，唔好時常去暴曬。但係當然香港夏天其實都好炎熱，成日都會有太陽。咁唔緊要嘅，照去享受個袋，用個袋，只要用完翻嚟咧就係抹乾淨佢。咁另外又要好小心，唔好亂咁咧喺坊間度買啲皮膏去抹啦。咁我喺我嘅眼中咧都見過唔少好靚嘅袋咧，係唔小心用一啲嘅皮膏啊，或者係一啲嘅清潔劑，係令到啲皮革咧係受損。咁呢樣嘢要小心啦。作為 handbag specialist 咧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職責咧就係辨別真偽啦。咁好多人都會問我，你可唔可以一眼就知道嗰個袋係真定假咧？梗係唔得啦。是很需要咧，係由外面看到入面嘅。咁喺外面方面咧，我會睇佢嘅皮革啦，睇佢嘅袋嘅外形啦，亦都要睇佢嘅車線啦，甚至乎裡面嘅 lining 咧，我都要睇嘅。有時裡面有冇拉鏈啊？個拉鏈頭係點樣啊？個 hardware 咧都好重要嘅。hardware 裡面咧好多時都會印有公司嘅 logo， 嗰個 logo 嗰個字體係咪啱嘅咧？當然呢啲種種嘅都好重要。有一樣殺手鐧我會用的，有時會用就是看有某一些鱷魚皮，我會聞的，因為某一種的製法他們有一種很特別的氣味，我都會有時會用聞的方法。在 Christie's 買東西，如果萬一買到個假袋怎麼辦呢？很開心告訴大家，其實在 Christie's 拍賣，如果你買到個袋在五年之內在我們公司的 condition 底下發現是真的假的話，其實我們公司有 guarantee 的，是可以全數奉還的。所以很多客人每年都很開心地來到我們 Christie's 那裡去參加拍賣會。